倫敦25萬人示威抗議政府削減開支政策，有警民衝突，100幾人被捕。聯軍繼續空襲利比亞，可能會出動 AC-130重型攻擊機掃蕩地面目標。一批滑雪愛好者喺瑞士阿爾卑斯山遇到雪崩，4死1人失蹤。歡迎收睇午間新聞，我係蕭力。詳細新聞內容：英國倫敦爆發大規模示威，抗議聯合政府大幅削減公共開支政策。組織示威嘅工會指，嚟自全國各地嘅25萬民眾參加。期間有幾百名青年到市中心購物區打爛銀行同埋商店大門，並同警方爆發衝突。警方拘捕超過200人，示威造成大約40人受傷。喺入夜之後，鬧事嘅青年繼續喺倫敦市中心同警方對峙。示威者到處搗亂，又焚燒雜物，警方未能有效阻止。當日較早時，幾百個蒙面青年脫離示威大隊，開始同警方發生推撞，並且向牛津街一帶購物街嘅銀行、商店，甚至係警車投擲煙花、顏料彈。街道上出現陣陣煙霧同埋火光。有蒙面青年試圖打破銀行嘅玻璃門，又用大型垃圾箱打爛玻璃門。幾個青年闖入銀行破壞，被警方拘捕。警方又守住銀行嘅入口，以免再有人闖入。之後出動大批警力，將騷亂分子分隔包圍。呢次由英國工會總會組織嘅遊行，係要抗議保守黨同自由黨聯合政府所採取嘅大幅削減預算措施。主辦單位估計有來自英國各地共25萬人參加，係2003年反伊拉克戰爭之後英國最大型嘅示威。英國財政赤字將會喺2015年達到當地生產總值嘅1成。政府決定大幅削減公共開支，總額800億英鎊，並且要裁減50萬個公營機構職位、加稅同埋改變退休金制度。工會同埋在野工黨批評政策力度過猛。鳳凰衛視綜合報導。轉睇利比亞局勢，以美國為首嘅多國聯軍繼續對利比亞政府軍展開空襲行動，主要係打斷對方嘅通訊同補給路線。聯軍透露可能會用 AC-130重型攻擊機掃蕩地面目標。美國總統奧巴馬就話會繼續向卡達菲施壓。美軍話聯軍嘅空襲目標係利比亞沿岸嘅政府軍據點，包括係首都的黎波里、米蘇拉塔同埋艾季達比耶等。戰機出動咗大約100架次，法軍更加聲稱喺米蘇拉塔炸毀咗地面5架戰機同埋2架直升機。聯軍並冇發射到戰斧巡航導彈。美軍仲話唔排除會出動王牌 AC-130空中炮艇同埋攻擊直升機同埋無人戰機嘅可能性。原因係經過咗1個禮拜嘅空襲，利比亞政府軍對平民依然係一個潛在嘅威脅。由運輸機改裝而成嘅 AC-130係重型嘅對地攻擊機，裝置有大型嘅火炮，對於零星分佈喺地面缺乏空中火力保護嘅軍隊具有致命性嘅打擊能力。利比亞電視台引述軍方指責聯軍以煉油廠嘅警衛當成目標，又話狂轟濫炸將會令到基地組織嘅分支武裝奪取咗油田設施。但係美國國防部部長蓋茨就駁斥有平民被炸死，懷疑死者係死於政府軍嘅槍下，跟住俾人移師去到空襲嘅現場。反政府武裝就喺大本營班加西度證實，已經重新奪取咗戰略重鎮艾季達比耶，士氣大振。佢哋嘅兵力需要馬上得到擴充，以便增援正喺各處作戰嘅反政府武裝。
美國總統奧巴馬喺每個禮拜六嘅講話入面話，聯軍喺利比亞嘅軍事行動取得成功，並且再次強調美軍唔會派出地面部隊協助。奧巴馬又為聯軍嘅行動辯護，強調係為咗保護利比亞嘅平民免受卡達菲嘅部隊傷害。消息話，北大西洋公約組織即將就會接手指揮有關落實利比亞禁飛區嘅任務。加拿大3星將領布沙爾係指揮官，直接向盟軍聯合部隊指揮部負責。鳳凰衛視綜合報導。利比亞當局承認政府軍經已撤出戰略重鎮艾季達比耶，主要係避免平民受害同減低傷亡。而利比亞政府代表向非洲聯盟話，準備採納非盟提出嘅改革方案。利比亞副外長卡伊姆喺首都的黎波里會見記者，佢話西方聯軍連日嘅轟炸傷及平民。اللي حصل ان القوات الليبيه خرجت خارج المدينه خارج مدينه جابيه نتيجه وجود قصف عنيف من ما يسمى بقوات التحالف فاضطرت خوفا على سلامه المدنيين والممتلكات ومن اجل ايقاف الخسائر فتقررت ان تنسحب قليلا خارج جابيه。佢批評聯軍意圖將利比亞推向內戰。佢話聯軍嘅目標唔再係保護平民，而係要打擊政府軍。利比亞政府就要求聯合國安理會召開特別會議商討。另一方面，非洲聯盟嘅會議喺埃塞俄比亞召開。利比亞嘅代表話，正考慮採納非洲聯盟提出嘅改革方案，逐步過渡去民主選舉。佢哋話，利比亞當局願意同任何人談判，而目前嘅形勢係極端分子同埋民眾之間嘅衝突。鳳凰衛視綜合報導。利比亞反對派喺聯軍空襲之後攻入東部戰略重鎮艾季達比耶，好多人都關注反對派部隊會唔會向首都的黎波里推進。我哋嘅記者咧就去到利比亞邊境採訪，睇下的黎波里嘅居民有啲咩諗法。本台嘅採訪隊去到利比亞西北部嘅邊境，利比亞嘅汽車車牌上面都會掛上由卡達菲改嘅民眾國字眼，意思就係話呢個國家係由民眾去管理嘅。而我哋嘅記者就同幾個嚟自利比亞嘅司機傾過，了解一下的黎波里目前嘅情況。في موقع عسكرية بس موقع عسكرية فاضية يعني ما فيها شيء خايفة؟ ما في شيء مواقع عسكرية فاضية ما فيهاش سلاح ما فيهاش بشر يعني بس شنو في أخطاء في الأهداف تجي على المدنيين。居民收到嘅消息係，大約有100幾名平民喺空襲之中傷亡，而佢就好肯定咁話，卡達菲仍然係留喺的黎波里。يعني موجود في طرابلس كل الليل احنا نشوفوه في الليل اليوم لماذا هو يكلم معنا نشوف شنو فيه هلا يعني وتؤيدونه اكيد كل الشعب الليبي عايده الا شوي هذول اللي في الشرق بس。邊境出入嘅利比亞汽車，大多數都係嚟自距離特尼斯邊境較近嘅西北部城鎮。司機話當地嘅局勢平靜，佢哋都係支持卡達菲，但係就冇人願意長談。雖然有人話國內嘅情況平靜，但係就有更多嘅人選擇離開。呢個嚟自米蘇拉塔嘅人話，佢沿途見到聯軍嘅轟炸，仍然係好驚。另一個人話，利比亞嘅警察雖然冇搶掠，但係就唔俾佢哋帶手機出境。不過呢個協助難民嘅特尼斯救援人員就話，佢哋係因為怕，所以唔敢抱怨利比亞嘅警察。تليفونات وفلوس ويجيو يبكيوا فما اللي يبكيوا بناتهم كل شيء ما خلوا لهم شيء الكلهم خايفين بالحقيقة كلهم خايفين على اخواتهم اللي ما زالوا غايب。鳳凰衛視綜合報導。敍利亞嘅反政府示威浪潮持續，喺南部城市德拉有示威者衝擊政府大樓，推倒已故總統阿薩德嘅銅像。由民眾拍攝嘅片段可以睇到，大批示威者爬上銅像，有人用棍同埋錘敲打，更有民眾就用繩套喺銅像身上，強行將銅像拉倒。現場仲聽到激烈嘅槍聲，但係唔清楚係咩人開槍。另一段嘅網上流傳嘅片段可以見到，一批示威者撕毀現任總統巴沙爾阿薩德嘅巨型照片。喺南部同西部地區，示威者放火波及執政政黨嘅辦事處。據報道，軍方喺至少6個地方開火，造成至少15名示威者死亡。
而也門首都薩那亦都繼續有大型嘅示威，要求執政32年嘅總統薩利克下台。薩利克本人喺接受電視台訪問時候，否認有關佢將喺幾個小時內下台嘅報導。有傳媒較早時報導，薩利克準備有尊嚴咁樣下台，有關權力轉移嘅協議可望達成。但薩利克接受訪問時候話，呢個消息唔準確。佢指出，也門如同一個計時炸彈，一旦政治體系崩潰，又冇建設性對話，將導致持久內戰難以收場。喺過去6個星期，也門持續爆發反薩利克示威，西方國家擔心，如果也門出現權力真空，阿蓋達可能乘虛而入。全球幾千個城市響應世界自然基金會發起嘅地球1小時環保活動，尋晚接力熄燈1個小時。中國今年有多達86個城市參與。北京時間星期六晚8點半，北京嘅八達嶺長城、國家體育館鳥巢、國家大劇院、上海東方明珠電視塔等等各個地標性嘅建築物都熄滅燈光。今年係中國第3年參加呢一項環保活動。台北亦都熄咗標誌性建築物101大樓嘅燈光。世界自然基金會估計，全球大約有134個國家同埋地區，合共4000幾個城市參加地球1小時嘅活動。首先熄燈嘅係斐濟、新西蘭同埋澳洲，亞洲同埋歐美各國隨後陸續接力。希臘嘅雅典衛城、奧地利維也納嘅市政廳、意大利嘅羅馬鬥獸場、德國柏林嘅布蘭登堡門都先後響應號召熄燈。活動組織者呼籲民眾，除咗自願熄燈1個鐘頭之外，仲要為地球未來做出長期嘅環保承諾。尤其係最近日本爆發核危機，觸發世界對核能安全嘅關注。鳳凰衛視綜合報導。法國一批滑雪愛好者喺瑞士境內嘅阿爾卑斯山遇到雪崩，4人死亡，1人失蹤，另外5人受傷。瑞士瓦萊州警方接報後，馬上出動直升機，將救援同醫護人員送到現場，展開搜救工作。經過搜查，成功發現10人，將佢哋送往醫院急救。其中4人傷重死亡。由於天黑，當局決定暫停搜查最後1名失蹤者。據報呢一組滑雪愛好者共11人，全部都嚟自法國，由專業導遊帶領，喺阿爾卑斯山滑雪時候遇到雪崩。而喺西藏波密縣一條公路亦都發生雪崩，大約100人喺被困2日之後獲救，仍有10幾人失蹤。雪崩發生喺星期4，100幾位喺當地施工嘅民工同群眾被困。自治區政府經過2日嘅救援之後，大部分被困嘅群眾都已經撤離安全地帶，但係仍然有10幾人失蹤，救援隊仍然喺度全力進行搜救。休息返嚟，我哋會睇下美國拉斯維加斯嘅輻射觀察站，測到由日本飄嚟嘅微量輻射，但係情況唔嚴重。又有英國頂級嘅製餅師傅介紹一下威廉王子同凱特大婚嘅結婚蛋糕。